大家好，我係試我文。話說我最近就同一位網友討論呢個自由主義嘅問題啦，而對方就係一個 Facebook page 嘅版主嚟嘅。至於你話係邊個 page 咧，我喺呢度就唔開名啦。如果你真係想知道咧，你喺呢個 channel 嘅 Facebook page 嗰度都可以睇到。咁我就翻返去我哋嘅討論啦，因為其實一開始嗰陣我都唔知道後面會講咁多噶嘛，而對方甚至仲專門出咗2個 po 嚟反駁我。所以我諗都值得分享下嘅。咁但係你話係咪打算特別針對呢位版主？當然唔係啦，因為我以前都遇過唔少類似嘅人嘅，而我喺佢哋身上就觀察到一樣嘢，即係當你同一啲所謂嘅自由派辯論嘅時候咧，佢哋通常都會令你感覺佢哋覺得你好奇怪。咩意思？即係佢哋嘅潛台詞就係咁嘅，就係話而家已經係21世紀啦，點解仲會有人好似你咁諗嘅？情形就好似佢哋聽到有人話要恢復紮腳，即係對於佢哋嚟講呢個問題似乎就係已經解決咗，因為自由主義就係唯一正確嘅意識形態啊嘛。咁當然你都可以贊成或者反對自由主義裏面嘅某啲觀點啦，但係講到尾呢，你都唔可以跳出呢個自由主義嘅框框。而呢種現象又係幾時開始嘅？就係呢個福山嘅歷史終結論啊嘛。咁裏面就話喺近代嘅歷史裏面呢，人類就係已經嘗試過所有嘅可能性，即係好似民族主義啊、法西斯主義啊，同埋就係共產主義咁樣啦。咁呢啲都被證明係行唔通嘅，而最後又剩低啲咩呢？就係所謂嘅自由主義啊。咁所以當佢哋聽到一啲比較傳統同埋保守嘅觀點嘅時候，佢哋直情係唔會有意欲聽對方講完。咁我哋前面提到嘅版主當然就係例外啦，不過我都知道有好多人係咁樣。即係佢哋好似以為自己仲係活喺呢個20年前嘅世界，因為喺當時嘅世界裏面呢，自由主義都真係可以話係如日中天。但係如果我哋睇下後來英國嘅脫歐公投啊、美國嘅 MAGA 運動啊、歐洲右翼嘅崛起啊，甚至係俄烏戰爭嘅發展，有一樣嘢就係好明顯，就係話自由主義已經徹底受到唾棄啦嘛。而根據一啲最新嘅講法咧，我哋就係已經活喺呢個後自由主義嘅時代，咁所以有一啲自由主義者就覺得好唔服啦，因為佢哋就認為我哋今日之所以能夠享受呢個現代社會嘅好處，自由主義嘅功勞就係最大嘅。咁你又點可以反過嚟推翻呢個社會嘅秩序呢？咁所以我喺呢度就諗起一個英文裡面嘅講法啦，就係所謂 outlive its usefulness，意思即係一樣嘢喺某個階段嘅時候咧，佢原本係有佢嘅功用，但係當我哋進入下一個階段嘅時候咧，呢樣嘢就變得多餘咯，因為而家嘅需要已經唔同咗啦嘛。咁我覺得呢個同自由主義嘅情況都好似。至於自由主義點解會受到普遍嘅唾棄咧，呢個就留到後面再講啦。因為喺正式進入主題之前呢，我都仲有一個觀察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話自由主義者嗰種被害妄想症。而呢個就係咩意思？即係我哋成日就會聽到一句自由主義嘅口頭禪啦，就話對於同一個問題咧，每個人都可以有唔同意見。咁所以你當然就唔可以將你嘅想法強加於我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係會不斷重複呢樣嘢，就好似練就咁樣。咁呢時候就係心諗啦，就話你係咪有被害妄想嘅？因為從來都冇人話過你一定要點諗點諗，至少我就一定冇啦。咁但係每當有人批評佢哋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重複呢句咒語，就係話佢哋有權認同或者反對某樣嘢啊。咁但係好明顯，呢個就係廢話嚟。咁同我哋就發明咗一個好有趣嘅概念啦，就係呢個所謂嘅規訓。如果借用我哋版主朋友嘅解釋嘅話咧，呢個就係一套深植於制度啦、知識啦，咁同埋就係權力結構裏面嘅無形規範嘅。至於執行嘅方式就包括呢個學校嘅考試啊、官方嘅審美，又或者係一啲文化方面嘅正統論述咁樣啦。而呢啲都係喺度塑造緊我哋應該成為一個點樣嘅人。咁我哋呢度就舉個例啦，即係我哋都知道呢個朱門酒肉臭，就會有凍死骨啦。咁如果有人唔知道咧，我哋就係會覺得佢係冇文化嘅。咁但係根據所謂規訓嘅理論咧，你呢個期望係唔合理嘅，因為你已經假設咗正常人會知道呢句說話，而你而家就係喺度將你呢個正常人嘅概念強加於其他人啦。
咁你呢個係咪真係規訓呢？咁所以如果將呢個放喺我哋嘅文化傳統上面呢，道理都係一樣。例如你點解要同我講新年快樂先？因為當你咁樣講嘅時候咧，你已經假設咗我係有過年嘅習慣啊嘛。咁你係咪喺度將你呢個假設強加於我先？咁所以如果各位嘅智商超過80嘅話咧，你應該都會覺得呢個係荒謬。但係呢個就係正正體現咗自由主義嗰種被害妄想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咩人真係應該驚嘅話咧，保守派先至係最應該驚。因為我哋嘅近代史其實就係保守派被迫害嘅歷史啊。即係我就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呢樣嘢咧。但係其實自從法國大革命以嚟咧，對於保守派嘅迫害都係冇停過嘅。而呢個就係來自自由主義同共產主義嘅陣營啊嘛。咁所以我當嚟睇下呢個法國大革命啊、西班牙嘅共和軍啊，甚至係中國呢邊嘅五四運動嘅時候咧，呢啲全部都係以摧毀傳統為目的嘅。咁所以喺法國同西班牙咧，佢哋就到處破壞教堂啦，處決神職人員啦，甚至就係禁止宗教儀式啦。而喺五四嘅例子裏面咧，佢哋就係要打倒呢個孔家店咯。咁呢個當然就係啟發咗後來嘅文革啦。所以當呢啲所謂嘅自由主義知識分子喺文革俾人迫害嘅時候咧，佢哋絕對都唔係無辜。咁你可能就會以為佢哋只係想幫每個人爭取自由啦，但其實根本就冇咁嘅事。即係如果你話你想做變性手術閹咗自己咧，佢哋當然就會當你係寶啦。而你如果想墮胎同埋性濫交嘅話咧，佢哋都會講到你係喺度追求呢個所謂自我價值嘅實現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追求嘅係傳統價值嘅話咧，情況就唔同咯。因為雖然佢哋表面上就唔會講啲咩，但係心底裏咧，佢哋就係會將你當係死敵嘅。即係好似我前面提到嘅嗰位版主咁樣啦。咁佢又點講咧？就係話如果我哋嘅傳統消失咗嘅話咧，呢個都冇咩大不了。咁但係佢就認為呢個唔代表佢仇恨傳統。於是我就覺得好好笑嘅，因為我諗係人都明白呢個道理。即係假設我而家就走去同呢個印尼人講同一樣嘅嘢啦，就係話如果印尼文化消失咗咧，呢個都冇咩大不了。咁樣佢會覺得你係將印尼人當做敵人咧，但係你純粹只係發表下意見。咁所以我哋又應該點樣看待呢個自由主義咧？當然就係要向佢宣戰啦。因為自由主義講嘅呢啲咩大愛啊、包容啊，根本全部都係用嚟迷惑我哋嘅策略嚟嘅。因為佢哋其實只係想摧毀我哋重視嘅嘢啊嘛。咁所以最後就回應下一個問題啦，就係話到底係文化為生命服務啊，定係生命為文化服務啊？咁呢個都係由我哋嘅版主朋友提出嘅，因為佢就認為我哋保守主義就係將呢個傳統神聖化啊嘛，而佢就覺得呢個係本末倒置，因為文化就係要嚟服務人嘅。咁雖然呢個都係一個值得我哋深思嘅問題咧，不過由於時間關係咧，因為都冇辦法太深入嘅，咁所以我就指出一樣嘢先，即係如果有人問你文化定係生命比較重要咧，因為其實就係一種假嘅對立嚟嘅。因為如果離開咗活生生嘅人類咧，咁當然就唔會有文化啦。但係如果離開咗文化咧，生命就係冇意義嘅，因為文化就係我哋嘅精神追求。咁多人文化又算唔算係有生命嘅？好明顯就係有嘅，例如佢就係會不斷生長同埋發展啦。而呢個就係因為一個又一個世代嘅參與啊。而當一個文化滅亡之後咧，我哋通常都好難令佢復活嘅。咁所以政治制度就可以一直變化啦。但係呢個都唔會影響文化嘅，因為文化就係更加深層次嘅嘢。咁所以當我哋真係去參與自己嘅文化，我哋先可以超越自己呢個有限嘅個體生命。而呢個當然就係自由主義冇辦法做到嘅，因為喺佢哋認為最理想嘅社會裏面咧，每個人都應該創造自己嘅一套價值。至於傳統當然就係障礙啦，因為佢就係妨礙緊我哋追求真正嘅自我啊嘛。咁但係呢個自我到底有啲咩內容嘅？佢哋又冇辦法提供到任何答案俾你。咁所以好明顯咧，呢個根本就係不切實際。咁所以最後就借用我哋版主朋友嘅說話啦，因為佢就認為就算傳統消失咗，呢個都冇咩大不了嘅。咁但係其實如果自由主義完全消失咧，呢個先至係最冇所謂。
而我甚至會話係值得慶祝嘅一件事。咁我點都好，我呢集就係講到呢度先。如果你鍾意前面嘅內容嘅話，就可以幫我哋俾個 like 同埋訂閱啦，呢個都會成為我哋好大嘅動力嘅。